咗咧，冇嗰個嘢，你揸得翻把刀。其實每一下都可以。而家呢度我可以。每一下完成都係咁啊，即係我最尾用都係呢個條例㗎嘛。哦。就每一下都係可以抓得落去。哦，係啊。一路貼住，跟住呢度整呢兩位。跟住如果你好之前嗰個話咧，係咁你就可以睇到。咁可以睇。不過係個空位好多力量，係好難，要。頭先你做嗰個應該大嘅，你覺得係走出？放粗我應該去到呢個位轉定喎，應該係。應該得嘅，其實你講埋落去，我已經轉咗好多出嚟，咁樣好簡單，插埋嗰個手落去啲勾，就應該落去。都覺得係 feel 到，因為我最尾做嘅動作就係喺呢度，佢要做嘅就係喺呢度同步去，同步去，同步。做啲咩兩啲單行去，同埋我覺得有時你二呢時候咧會好深。點解？嘅時候，其實我呢個兩個彎咯，兩個彎咯，梳呢度嘛，佢喺呢度拖埋佢，然之後再去嘅時候發展咗啲哇！然之後呢度推過喺呢邊啦，一路可以轉過去。哦，呢個係咁你見到而家呢度我哋喺佢手喺我個踭上面啦。OK。頭先你有下咧太深喺呢度咧，其實好難撳嘅嘛。係。同埋撳唔到呢度好難撳啊，撳一撳。你喺大概呢個位，然之後握住佢呢個位。哦，OK。係啦，咁呢個位佢就會容易啲落去。我冇呢度嚟啊！實得㗎，冇錯。總之就係佢下大都係佢。諗諗先，諗諗先。Sorry。係啦，呢個位置似嘅，係咁，但係你拉落去嘅話要拉低佢嘅嚇，你咪頭先拉高嘅，你拉高個動作，你要拉低，要將佢拉落去。係啦，呢下要幫到你其實。推夾，推夾，同埋呢個有少少，又係一個圈潛落去。啊，又係潛落去。圈嚟喎。係㗎。做高低。係潛咗落去，跟住一上翻嚟。有個圈喺度。深入嘅。低跟住高。呢個下落口成日低啊嘛，跟住再低啊嘛。啊，係。我留咗嗰啲嘢。其實而家最初我嘅時候諗住夾嘅，但係我係唔夾，我覺得。反而係而家係咁樣擺過。我用手腕握落去。哦，即係咁樣褪係嘛？哇！即係其實你個手腕係佢全部喺手呢度，係呢度。即係
就會紅啲，即係夾過眼嘅感覺。係啦，夾過眼，冇咩情況。O K 啦。頭先我都 feel 到㗎，我 feel 到呢個入同埋 feel 到。呢個啊？呢個係耳啊？唔係呢個。呢個先啊嘛。我見到佢做二就係。佢哋四嚟㗎咯。Cut this number 2 or 4。冇，佢冇，我唔會俾㗎。一直都冇，一直都唔會俾咯。阿如都唔俾。